好啦，咁我哋又翻嚟啦喎。之前有一次我記得我哋講過英國嘅歷史啦，咁提過 House of Tudor 略略講過啦。咁今日咧就想再深入啲講 House of Tudor 咧佢嗰個嘅故事啦。咁 House of Tudor 其實佢就係一個英國其中一個王朝啦，就係大概係1485左右到16幾年初期啦。咁咧佢就係個章咧就係一朵玫瑰花，仲要其實兩朵玫瑰花搭埋咗嘅，入邊咧就白色，出邊就紅色嘅，因為佢象徵係兩個 house 咧結合啊嘛，結盟又透過結婚咧就結盟咗，咁就成為咗呢個 House of Tudor 啦。咁啊 House of Tudor 第一個皇帝咧，好似叫做 Henry 啊嘛。其實呢個王朝有兩個嘅 Henry 添嘅喎。咁啊第一個就開拓呢個朝代嗰個啦，係啦，就係 Henry the Seventh 啊嘛，係啦。Henry the Seventh 佢就，如果冇記錯，佢係比較保守啲噶嘛。我哋上次講過啦，佢保守啲，佢係稅比較重嘅其實，但係佢唔中意打仗喎。係啦，儲埋啲錢又唔使打仗，因為之前嘅皇帝係打仗用好多錢。你知英國係打過好多戰爭嘅，係嘛？100 Years War 啦，跟住同法國打100年戰爭啊，打無數咁多戰爭。咁佢咧戰爭咧又死好多人啦，災難啦，又冇咗好多錢啦，打仗係燒銀紙嘅。係啊，咁所以亨利第七咧，佢係一個保守嘅皇帝嚟嘅，佢唔中意咁進取嘅，佢將啲錢理財佢好保守嘅。咁佢係一個穩健嘅皇帝嚟嘅。當時英國人嘅生活都幾好嘅，因為佢雖然稅重啦，但係佢生活就係平穩，又唔使打仗。又唔使俾咁多錢去資助嗰啲軍費咧，咁佢係幾好嘅。同埋之前我記得都講過咧，有一段時間因為佢稅重咧，啲人咧係有諗住反抗佢嘅抗議，甚至乎係諗住推翻佢嘅。咁當然最尾係唔成功啦。係咁，我諗之後佢應該係做咗一啲措施咧，去平復翻啲人民嘅心理啊，令到人哋覺得可以繼續去容忍啦呢樣嘢啦，重稅呢樣嘢。咁好啦，咁但係皇帝總有一日係會死噶嘛，係啦。咁你 Henry the Seventh 咧，終於死咗啦。咁佢死咗之後咧，就係佢個仔做皇帝喎。佢個仔咧，原本其實佢大仔咧 Arthur 做皇帝嘅，但係好可惜 Arthur 因為細個體弱多病。Henry the Seventh 咧，晚年嘅時候佢已經死咗啦。係啦。咁所以就傳咗位俾第二個仔叫咩名咧？都係 Henry 喎。Henry 第8啦，佢所以就叫 Henry the Eighth。嗱，我要補充下啦，當時點解啲人咧，啲王子有時可以承繼皇位嗰啲王子啦，包括中國啦，或者係世界各地，日本好，或者係歐洲好啊？點解咁短命咧？點解咧？一來你都知咧，短命當時嘅人咧，平均壽命好短嘅，都係可能30-40歲嘅平均壽命。係啊。咁但係啲人仲短過30-40歲，你做皇帝王子係應該長命㗎，係咪？冇理由仲短過普通人。佢醫療一定好啲啦。醫療一定好啲啦。點解咁短命咧？因為佢鬥爭。Tudor 之前啦，嗰個朝代咧，Tudor 成立之前嗰個皇帝叫 Richard the Third 嘛。Richard the Third 咧，其實佢係攝政嘅。佢原本只係一個即係幫個皇帝，因為個皇帝太細啦。佢幫個皇帝去即係助佢執政嘅啫。咁結果咧，原本做 Prince 啦，同埋佢個細佬另一個 Prince 咧，就俾人運起咗，跟住冇人再見到佢哋。咁當時好多人就懷疑，其實會唔會係 Richard the Third 咧，為咗免除一日咩後患咧，其實就已經殺咗呢兩個咁細嘅王子啦。咁我哋應該講翻到亨利第8啦。係啦，亨利第8最出名係咩咧？好多嘢好出名啦，佢呢個皇帝好多嘢好出名。因為咧，佢個爸爸咧 Henry the Seventh 係好穩定噶嘛，佢冇乜鬥爭啦，冇乜內部冇乜鬥爭啦，最多可能有啲民間有啲不滿啊、起義啊，咁但係對於皇室嚟講相對穩定嘅。即係財政又好穩定啦。因為佢收好重稅啦。佢有一個好完善嘅一個制度，就係佢有個 council 去幫佢做一啲決定啊，做一啲決策嘅。所以 Henry the Eighth 咧，佢就已經好中意咧搞啲好大嘅 party 嘅。因為佢覺得喂，喺我爸爸下低個個都係要好墨守成規嘅。佢就覺得我唔可以咁樣做，我要佢出位啊，要出位啦，要做啲大場面出嚟。咁所以就搞好多 party 啊，同啲朋友去打獵啊。用好多錢啦去做呢啲咁嘅嘢出嚟啦。成日都要打仗。你打咩咧？嗱，因為英國當時同法國不嬲都即係世仇啊嘛。世仇打咗好多仗噶啦，打咗。咁但係咧，佢除咗法國之外，仲有鄰居噶嘛。咁當時英格蘭嘅鄰居咧，最近嘅，亦都最唔啱嘅個鄰居咧，就係蘇格蘭啊嘛。因為當時未係同一個國家嚟嘅。就喺北方嘅蘇格蘭啦。蘇格蘭啦。咁就成日咧就會想侵佔佢啊。想大家有聯盟啊。
但係都係用打仗嘅方法啦，所以就其實用咗好多錢啦。佢第一個老婆係一個西班牙嘅一個公主嚟嘅，Catherine of Aragon 啊。咁咧就係當時西班牙個皇帝同埋皇后啦，就係 Ferdinand 啦，同埋Isabella 係啦，就係呢兩個佢哋生咗出嚟啦，就係Catherine of Aragon。咁咧就諗住咧可以同即係我哋西班牙要同英國結盟啦。以前結盟嘅方法咧，不外乎都係呢個嘅啫，就係結婚咯。係啦。咁所以就將 Catherine of Aragon 就嫁咗俾咧 Henry VIII 啦。原本咧其實係嫁俾 Henry VIII 個阿哥 Arthur 嘅，咁但係因為 Arthur 死咗啊嘛，咁咧，但係因為以前好啦，喺呢個位咧就係一個好關鍵，對於 Henry VIII 成個執政嘅方案，點解佢好關鍵嘅一樣嘢就係呢個婚禮啦。因為其實佢已經同 Arthur 結咗婚嘅，咁以當時因為西方係好講天主教噶嘛，嗰陣時咧即係。尤其是西班牙更加啦，西班牙啦，甚至英國嗰陣時都係都係天主教主導嘅，英國都係。咁咧，佢哋就覺得你唔可以咧，無緣無故再結婚嘅一個女人係唔可以。係。咁所以當時係要同個 Pope 啦，去申請一啲特別嘅批准咧。係。Henry VIII 先至可以娶咗Catherine of Aragon， 因為冇辦法，咪佢哋皇室係要即係當時所有皇室大件嘅事咧，好多都聽教皇講嘅，因為你天主教啊嘛，天主教教皇就係天主嘅代表嚟嘅。冇錯，係啦，咁所以就要揾 Pope 啦，要揾去梵蒂岡度問佢可唔可以做一申請呢樣嘢啦。咁最尾佢係話可以嘅。咁但係好啦，咁因為始終皇帝就好多人會想接近佢啦，皇帝又未必會好忠心於一個人啦。嗱，所以 Henry VII 同 Henry VIII 係好大分別嘅。Henry VII 咧，由頭到尾咧，似乎都相對比較忠心於佢個老婆啦，就 Elizabeth of York 啦。咁但係 Henry VIII 就唔係嘅，佢好花心嘅，好多女人嘅，好多女人圍住佢啦，佢亦都周圍去揾好多唔同嘅女人啦。係。咁其中一個咧就係一個叫 Anne Boleyn 啊。係。咁 Anne Boleyn 咧就係當時 Catherine of Aragon 一個侍從啦，即係可能幫佢整理佢啲衫啊，即係都會成日喺皇宮出入嘅一個女人啦，住喺皇宮度嘅，甚至乎係。咁咧就 Henry VIII 睇中咗佢喎，咁但係佢真係好中意呢個 Anne Boleyn，咁但係好可惜啦，佢需要經過啲好繁複嘅手續咧，因為嗰陣時天主教係唔建議人哋去唔可以有兩老婆啦，正式嚟講又唔可以離婚啦。離婚咧就唔係完全唔得嘅，不過好特別嘅情況啦。好啦。咁咧，但係佢真係太中意呢個 Anne Boleyn啦。咁佢就咧走去同新嘅教宗啦，呢個新嘅 Pope 就話其實可唔可以咧離婚啊？我同呢個Catherine of Aragon，我唔中意佢啦已經。咁但係其實當時 Catherine of Aragon 咧係同佢生咗一個小朋友噶咯，已經生咗一個 Mary 噶咯。咁但係佢都覺得第一呢個唔係仔啦，咁以前。女唔係好重要啦，重要啦，佢覺得我想生個仔，但係我又唔中意我而家老婆咯。咁佢就話不如我提出想同佢離婚啦。咁咧，但係當時咧個 Pope 咧就話突然間要廢除呢個婚姻。咁佢話我唔可以咁做。咁咧，所以咧 Henry VIII 嗰陣時咧，佢就決定咧做咗一樣影響咗之後英國嗰個宗教嘅走向嘅嘢啦，就係咧成立咗一樣嘢叫 Protestant Reformation 啦。咁咩 Protestant Reformation 咧？話說當時咧有一個傳教士喺德國嘅，叫做 Martin Luther， 唔係 Martin Luther King 喎，唔係之後路德嗰個喎，係啦，另一個嚟嘅，叫 Martin Luther。咁 Martin Luther 咧就提倡話覺得點解人咧同我哋天主即係天主教入邊嗰個天主，點解要透過個神父咧去做一啲懺悔咧？咁當然佢除咗呢樣嘢之外，仲有其他嘅不滿啦，有其他訴求啦。咁但係佢咧就提倡其實。我哋唔需要跟我哋唔需要跟佢嘅，咁所以佢就提倡咧係我哋要 protest 改革啦，要改革啦。好啦，咁咧就係因為咁樣 ，Henry VIII就睇中咗呢樣嘢，佢話不如我將佢改革入邊提出嘅一啲條文咧，我就 adopt 咗入去，佢改咗啲例咪得咯，好簡單啦。佢就話不如我將 Martin Luther 提倡嘅嘢擺落去我英國個教會自己成立一個新嘅組織啦。係。咁咧，佢就將佢嗰啲嘢真係擺咗去咯。係。咁咧就變咗英國個教會咧，慢慢就脫離咗咧羅馬天主教啦。係。就變咗。當然唔係一步嘅，佢經過一個階段嘅，佢經過階段，每次擺一啲咧。
其實係冇我哋而家即係英國嗰個叫做聖公會㗎嘛。其實嗰陣時未正式咁樣叫嘅，係未有嘅，都係 Church of England 未有嘅，都係一個即係 Roman Catholic， 都係 Roman Catholic 嚟嘅，羅馬天主教。佢嗰啲儀式係有啲唔同啦，但係其實佢未完全有個新嘅名俾佢啦，係啦，咁咧就佢都係叫 Church of England 啦，但唔係 Anglican 咯，佢 Anglican 係直情一個新嘅派系啦，咁但係嗰陣時只係覺得我英國嘅 Church 係同羅馬嘅 Church 分割咗啦，咁咧就係因為咁樣，佢就引起咗佢後代好多紛爭啦，咁但係喺講佢後代之前，我哋講翻 Henry VIII 喎，咁最尾就同 Catherine of Aragon 就一刀兩斷啦，咁就廢除咗個婚姻，咁佢咧就同 Anne Boleyn 結咗婚咯喎，咁但係好可惜，因為 Anne Boleyn 咧原來因為太多人中意啦，因為 Anne Boleyn 係一個美人嚟嘅，太多人中意 Anne Boleyn 啦，咁咧都唔知道係 Henry VIII 自己作出嚟啊，定係還是真係有呢件事咧？總之佢就話 Anne Boleyn 咧似乎係同其他啲朝廷上嗰個人咧有外遇喎，咁皇帝唔可以容忍咁嘅恥辱噶嘛，咁所以最尾佢就將 Anne Boleyn 送咗上斷頭台。chop 咗，殺咗啦。咁咧，咁但係皇帝佢除咗呢樣嘢之外，佢仲有 Anne Boleyn 仲有俾咗啲咩俾個皇帝咧？除咗令到佢即係呢個 Church 同羅馬嘅 Church 分開之外，佢仲俾咗樣嘢，就係俾咗個人出嚟啦。因為咧，佢喺同 Henry VIII 呢個婚姻入邊生咗個又係一個女喎，又係唔係仔喎？呢個女咧就係 Elizabeth the First 啦。好啦，一個之後好出名嘅一個女王啦，係咪？好啦，咁咧到 Henry VIII 佢揾第三個老婆啦，佢真係多到咧，其實佢有6個㗎。咁咧嗱，啱啱 Catherine of Aragon 啦，跟住 Anne Boleyn 啦，咁第三個老婆 Jane Seymour 啦，即係同呢個電影明星同名嘅，同之後個電影明星好同名㗎啦，珍西摩爾啦，係啦 ，Jane Seymour 咧，佢就同 Henry VIII 結咗婚啦，咁跟住生咗，終於係一個仔啦。Henry VIII 就好開心啦，終於生咗個仔，可惜。因為佢生個仔可能有啲中間難產啦，有啲問題啦。好似好短時間之內咧，Jane Seymour 就死咗啦。咁之後咧，仲有之後3個老婆啦 ，Anne of Cleves 啦，Catherine Howard 同埋 Catherine Parr 咧，都係冇小朋友嘅。同 Henry VIII 都係冇生到小朋友出嚟，但係Jane Seymour 就起碼俾咗一個仔俾 Henry VIII，咁可能佢當時覺得佢已經夠啦。係咯。Elizabeth 咧就佢。應該都大家都好出名，都知道佢係 Virgin Queen 啊嘛，佢冇仔女嘅，冇仔女嘅。好啦，咁當時咧，因為英國相對係接受新教啦嘛，佢亦都推崇咗新教好多嘢啦，令到大部分人都接受啦。咁但係我哋講翻蘇格蘭啊嘛，蘇格蘭都係唔接受噶嘛。而蘇格蘭當時嘅 Queen 咧，好啦，佢大咗啦，就係嗰個 Mary Queen of Scots 啊嘛。咁咧當時就有段戰爭啦，可以叫做咁就係其實大家為咗宗教嘅理由咧。有一啲唔和平嘅階段咧，係啦，咁咧就係其實兩個都係 cousin 嚟嘅 ，Mary Queen of Scots 同埋 Elizabeth 咧都係啲親戚嚟嘅啦。咁但係咧最尾咧，佢係Elizabeth 係捉咗 Mary Queen of Scots 嘅，捉咗佢之後咧殺咗佢咧，斷頭台上斷頭台殺咗 Mary Queen of Scots。咁跟住 Elizabeth 死咗之後，因為佢係 Virgin Queen 啊嘛，佢冇後代喎，結果咧。因為佢就係因為咁樣 Tudor 呢個王朝咧就結束咗啦。咁咧，咁但係始終都有繼承人噶嘛。咁佢繼承嗰個咧就叫 James 喎。咁但係 James 係咩人嚟嘅咧 ？James 咧其實咧就係咧蘇格蘭咧嘅皇帝啦，係 Mary Queen of Scots 咧 Queen 嘅後人嚟嘅。即係喺蘇格蘭係繼承咗 Mary Queen of Scots 嘅皇位嗰個人啦，就係 James 啦。咁咧，但係佢蘇格蘭人嚟嘅。其實係蘇格蘭嚟嘅喎，咁要叫 James the Sixth 啦。咁但係因為英國冇咗皇室啊嘛，唔係即係皇室冇繼承人啊嘛，咁就點樣都要揾個親戚嚟做住皇室。咁我唯一有血緣關係就係佢咯，就係大家近親嚟嘅都係。啦，咁咧結果就係一個蘇格蘭人咧統治咗英國，所以咧佢亦除咗叫 James the Sixth 之外咧，亦都叫 James the First 啊。喺英國嚟講叫 James the First 啊，所以咧叫 James the Sixth and First 啦。咁佢就變咗咧間接咧就將蘇格蘭咧同埋英格蘭嘅皇室咧拉埋咗啦。我覺得哇，其實歷史咧真係好多嘢可以講，尤其是英國咧。英國個歷史由佢初開始到佢蓬勃，到佢
可以發揚光大咧，實在太多嘢。其實咧好多事件嘅，我哋只係講咗少少概括嘅咋。根本如果深入咧，如果有興趣深入嘅話，其實仲有好多嘢可以探討嘅。係啦，不過今日咧個時間咧，似乎咧都差唔多啦。係啊，好啦，咁我哋下次再講啦。好啦，下次見啦，拜拜。拜拜。